就係朝頭早嘅9點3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call 咗的士啦，咁就準備去翻嗰個伊犁客運汽車站，咁咧就搭大巴啦，就去哈薩克斯坦。呢架咧就去阿拉木圖，即係哈薩克斯坦嗰架車啦。咁咧我哋就上車啦。咁咧喺車上邊咧就好多人話叫你唱錢嘅，咁咧你哋就唔好唱啦，記住。架車開咗大約個半鐘咧，就到咗呢個霍爾果斯口岸邊境嗰度。咁司機就拎咗我哋嗰啲證件啦，就去吸呢個邊防證。咁因為咧我哋係拎呢個回鄉證嘅香港人啦，咁所以我哋咧就被嗌咗落車，咁咧就去到嗰個邊防管制站嗰度，咁咧就有啲職員啦就會問我哋啲簡單問題啦，問我哋幾時到埗啊，我哋去邊啊，呢啲嘢咯。哇！好彩我哋可以落車啦，順便去埋個小便添啊！原來咧我哋嘅張車票咧同身份證一樣，同回鄉卡一樣咁重要，所以千祈唔好抌車票啊！架車咧行咗10零分鐘咧，就嚟咗呢一個休息區啦。咁就係有洗手間可以去嘅。咁旁邊咧有一間拿街綜合商超啦。咁攻略即係我睇嗰啲攻略咧，就係話啲人喺呢度唱錢嘅。咁但係我頭先問過咧，其實佢個 rate 唔係咁好嘅咋。而家咧就係下晝12點半啦。咁我哋咧就喺架車度食我哋嘅午餐啦。咁都係尋日買嗰啲麵包啦，同埋粟米、雞蛋。而家咧就係1點鐘啦，咁司機就喺頭先嗰個休息站嗰度停咗1個鐘啦。咁而家咧就見到派翻嗰個回鄉證俾我哋啦，咁就係見到吸咗個紅色印嘅。咁呢車票係啦，呢喺個車票吸咗紅色印，咁呢個就係嗰個邊防證嚟嘅。咁而家我哋就開車啦，就去嗰個口岸嗰度，真係去過關過哈薩克同埋中國嘅海關。咁咧關員咧就上車啦，喺我哋個票嗰度咧打咗個窿啊！而家下晝2點半，我哋咧足足用咗個半鐘頭咧，先至完成咗中國嘅出境手續。之前我哋今日過關嘅情況，你有咩體會咧？咁有關員上我哋嘅巴士查身份證啦，睇下有冇外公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嚟到等入去檢查嘅時候咧，佢又睇到個牌就寫住唔准帶肉乾啦，唔准帶生果同雞蛋嘅。而我哋呢兩樣嘢全部都喺個身上面，所以好狼吞虎咽咁樣食。而家咧就係下晝嘅4點鐘啦。我哋經過咗呢個逃亡走難方式嘅過關，終於都嚟到呢個哈薩克斯坦啦。我哋都成功啦，可以用陸路咧，就係用200蚊搭巴士就過到嚟呢度啦。咁而家就去翻市中心啦，然之後我哋就會去hostel。咁而家係香港嘅時間5點鐘啦。咁因為有時差，咁呢度嘅阿拉木圖嘅時間咧係下晝嘅2點鐘。咁所以架車就停咗喺度，就放啲人咧就去食飯嘅。咁就應該停1粒鐘咁上下啦。咁我哋終於咧都可以落車啦。今朝早咧係10點鐘上車嘅，而家係差唔多8點半咯。咁今日咧嘅旅程係我嘅極限嚟噶啦，再辛苦過今日咁咧，我就唔得噶啦。咁請問你覺得辛唔辛苦啊？哇，簡直係超辛苦啦！點會唔辛苦啊？又要過關先恐怖啊嘛！過關完之後咧，坐呢個長途巴士咧，都應該冇問題嘅。咁我哋而家就趕住要去辦嗰個上網卡啦。然之後我哋就行翻去我哋嘅 hostel 啦。落咗呢個巴士之後咧，就過對面馬路啦。對面馬路咧，呢度有一排鋪頭仔嘅。咁咧就係喺呢一間咧，我就喺呢一間嗰度換噶啦，因為佢可以用支付寶俾錢啊。咁咧就買咗張30GB嘅卡啦，就88蚊人民幣啊。咁其實都幾貴嘅。巴士站出嚟，沿住呢個湖一路行到尾，轉右呢就係我哋呢今晚book 咗嘅 hostel 啦。依
間就係咧我哋第一晚落腳嘅 hostel 啦。咁佢係喺呢個巴士站附近啦，行過嚟就得㗎啦。咁所以就比較方便啦。咁呢度就係呢個公共區域啦，電視機啊、梳化啊咁樣啦。跟住咧一路行落嚟咧，呢啲全部都係房嚟㗎啦，有唔同嘅房咯。呢度係食飯嘅用餐區咯。跟住呢度有locker 啦，呢度就係女廁，呢個係洗手間啦，嗰度就係浴室。跟住行過嚟呢度咧，就係有一個廚房啦，我哋可以煮嘢食啦。咁今朝早咧，我哋就煮呢個麥皮香蕉同埋菜。呢度就係我哋間房啦，咁就有都幾多人一間房㗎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間房啦，呢度咧就係除支持嘅。咁咧，我樓上咧就好得意，要上呢條樓梯上去。呢度就係我啦。hostel 放低咗啲嘢之後，而家就即時出嚟唱錢啦。48000。